算係 DSE 嘅殺手題目，好多人都唔識，望落去好複雜啊，但係其實學嘅嘢好少。呢條片會同你講 AS 同埋 GS 係咩嚟。如果你睇完呢條片都唔明呢，我唔知你發生咗啲咩事。我哋去問下 Gemini 睇下佢講咩先。Gemini 話 AS 同 GS 好簡單啦，佢下面話有可能有難度，咁啊點解呢？因為有 cross topic，因為有咩 infinite series 同埋 limit，因為有啲咩素養導向嘅應用題。大部分嘅 DSE 題目呢係冇呢樣嘢嘅。雖然係咁啦，上面簡單嘅部分呢，好多人都係唔識嘅。我懷疑就係因為佢哋淨係識得背 formula，而冇呢個對 AS 同 GS 嘅 intuition。呢條片就係講 intuition 嘅，而唔會講任何操作。我哋去理解下 AS 同 GS 係咩嚟嘅先。首先我哋去諗下有一個數列，咁數列係咩嚟嘅先？就係有一串數字啦，佢哋按照一個規律，按照一個順序排好。咁我呢度冇寫啊，咁總之就係一串數字啦。呢度有幾多個呢？呢度望落去係有11個數字嘅。咁佢哋係從左至右排㗎啦。嗱，你要注意啊，個次序係有分別㗎，佢唔係一個集合。總之個次序係有分別㗎啦，你陣間就會知點解。例如話你唔可以求其無啦啦咁樣將其中兩條友調位，咁樣係唔得嘅，因為佢哋有次序。咁你可能心諗啦，咁呢串數字係咩嚟嘅先？你可唔可以舉個例子啊？咁我就隨便舉一個例子啦。呢個就係一個數列嘅例子，1、2、3、4、5啦，然後6、7、9、2、7、5、3啦，咁係冇咩意思嘅，都冇咩特別。咁個1同埋2可唔可以調位呢？係唔可以嘅。1同3可唔可以調位呢？係唔可以嘅。4同埋2可唔可以調位呢？係唔可以嘅。佢哋嘅位置係 fix 死咗嘅。咁你可能心諗啦，我無啦啦點解要 care 一串數字按照一個規律排好呢？點解我要咁在乎呢？咁如果我係 Free Blue Run Brown 呢，我就會舉一個好有趣嘅小故事，我就會同你講點解啦。我就會舉一個 application，我就會 inspire 到你。但係我唔係 Free Blue Run Brown，所以咧我都唔知點講，我解釋唔通啦。總之你就被迫接受啊，即係冇計嘅。總之就係無啦啦咧有一串數字排好咗，咁你就認識咗呢樣嘢啦。呢個就叫 number series。或者係數列，數列就係一堆數字排隊。咁呢堆數字係邊個先？咁如果今日我想叫你做功課或者叫你考試，我想要你研究一個數列，咁我一係將嗰個數列寫出嚟，我一係咧就用啲巧妙嘅方法去同你講呢個數列係乜嘢，而唔將佢直接寫出嚟。咁如果我唔同你講咩呢？咁就真係識你老鼠嘅，因為你係唔會知咧呢11個人到底係邊個嘅。如果條題咧冇寫出嚟嘅話咧，你係唔會知嗰個數列到底係邊個嘅。呢個唔知係 AS 同 GS，呢個唔係數學咁簡單，呢個係邏輯，即係睇到一個好基本嘅問題嚟嘅。如果我冇同你講呢11個人係邊個，你係唔會知佢係咩數字嘅。只要佢唔係直接寫出嚟嗰個數列嘅話咧，佢一定係有啲巧妙、一啲兜咗個彎嘅方法去同你講呢11個人到底係邊個嚟嘅，係有啲特殊嘅方法。咁特殊嘅方法到底係乜嘢方法先？其實方法就有好多種嘅，以下我就揾咗一啲奇奇怪怪嘅例子啦。例如話呢一項數列，佢有100項啦，咁冇問題。就係呢條隊有100條友，咁佢話每一項都係67 67，咁你就會知道啦。咁就係67啦，咁冇咩問題嘅，你就明白咗呢個數列係咩樣㗎啦。好，第二個數列，第二個規則，第二個例子，佢話有100個人，咁呢個數列呢係佢哋嘅歲數。咁你會意識得到啦，呢個數列係冇得調位㗎，你唔可以將14同埋16調轉㗎。如果你調轉咗，你就係話小明係16歲，小美係14歲，但係其實現實小明係14歲，小美係16歲，所以你係冇得調位嘅。而呢個項數呢都係重要嘅，你無啦啦多咗條友呢，多咗個數字呢，咁就係鬼估㗎啦。第三項規則，呢個係70項，即係有70條友啦，冇問題。佢話第 n 項就係 n 啊。咁都冇問題啦，咪1、2、3咁數落去咯。咁如果第38項係幾多呢？咁咪38咯。第70項係幾多呢？咁咪70咯。咁就係咁簡單啦。好啦，呢個係有無窮咁多項啦。咁呢個係一個比較奇怪嘅一個例子啊。佢話係雙數，咁咪2、4、6、8咯。咁第三個雙數係幾多啊？咁咪6咯。第三項咪6咯。第四項雙數係幾多啊？咪8咯。第四項咪8咯。咁佢話有無窮無盡咁多項，咁點解呢？就係因為你有無數咁多個雙數啊嘛，你可以一直數落去，咁所以呢個數列呢係無限長嘅。好啦，呢一個數列呢比較奇怪啊，佢話有100項，咁佢話呢第一項係你輸入嘅數字，
後面每一項咧都等於呢個數字。咁例如啦，你 enter 3咧，咁啊33333一直3落去咯，冇問題啊，接受得到啊，係咪？你要輸入4咁啊4落去咯，係咪？100項冇問題啊。好啦，呢一個規則係咩咧？好啦，呢個規則係咩咧？呢個係話都係無窮無盡咁多項啦。佢話第一項係你輸入嘅數字，後面每一項咧都係乘咗2，咁都好簡單，好容易理解啊。你輸入5嘅話，係咪係咁乘2咯？即係無窮無盡咁樣乘落去嘅啫。咁呢個就係數列啦。佢一係咧就同你講嗰個數列係邊個寫出嚟，佢一係就同你講規則，咁係得兩個可能性嘅啫。如果佢規則又唔講咧，數列又唔講咧，咁就真係唔知佢係邊個嘅，你係冇可能做到任何題目嘅。所以你一係就知道個數列係咩樣，佢寫咗出嚟；一係你又知道個規則。有咗規則，我哋就可以完整咁樣理解嗰個數列。所以規則係好重要嘅。而 DSE 咧最重要嘅兩個規則就係兩個非常特殊嘅規則。佢唔係嗰啲咩無啦啦全部識 7啊，或者咩小明小美嘅歲數啊。佢係兩個更加之數學、更加之常見、更加之有用嘅規則。你一定要背嘅兩項規則：等比同埋等差。呢兩個規則就係你要學嘅規則，但係本質上佢哋冇咩特別，佢只不過係兩個規則。呢個世界有無窮咁多個規則，有無窮咁多個數列，只不過係你要學嘅咁啱得咁巧係呢兩項規則啫。我哋要去理解等比同埋等差數列有3個步驟。第一項就係你同我講咗有幾多項先，即係呢條隊有幾多條友。第二步咧就係同我講第一項係幾多，呢個都係非常重要啊。更加之數學嘅名詞就會叫呢一樣嘢叫做首項 the first term。第三步咧你就講公比同埋公差係幾多。咁前兩步都好容易理解啊，幾多項咁咪幾多條友咯。第一項係幾多咁咪第一項係幾多咯。你係3又好，你係-1又好，你係0又好，你係7又好，咁你要同我講噶嘛。咁第三項公比同公差係咩意思咧？你唔識唔緊要嘅，我哋會先講咗公差先。而家有3步，你會見到首項係4啦，有11項啦，咁呢度有11個窿啦，係一條隊嚟嘅，由左至右啦，係咪？咁首項係4，咁咪寫4咯，第一項係4啦。咁公差係咩意思咧？公差就係一直加落去。咁加落去係咩意思咧？第二項嘅話就係4加7。咁第三項係幾多咧？第三項自然就會係11加翻7。咁我哋可以一直咁樣用呢個規則，一直咁樣加落去，你就會完整咁樣得到咗成個數列啦。咁所以話啦，今日就算我冇直接將呢個數列寫出嚟，我淨係同你講呢個規則，你都已經知道咗呢個數列將會係咩樣。而呢個就係 DSE 希望你做到嘅嘢，憑住呢3個規則就可以得到咗成個數列。公比其實係差唔多嘅嘢，只不過佢今次唔係加法，佢係做乘法。例如話呢度有6項啦，呢個係等比數列。第一項係1.5，公比係2。公比係2係咩意思咧？今次就唔係加2加2加2啦，今次係乘2乘2乘2。所以第二項係幾多咧？第二項就係1.5乘2。第三項係幾多咧？咁咪3乘2咯。第四項係幾多咧？咁啊3乘2之後再乘多個2咯。咁第五項係幾多咧？咁啊3乘2乘2之後再乘多個2咯。咁你就一直咁樣做呢樣嘢，你就會得到咗成個數列啦。所以今日就算我唔同你講下面呢個數列，我唔直接咁樣將佢寫出嚟 show 俾你睇，你望住呢3個規則，你都會知道下面嗰個數列係咩樣。咁你理解咗呢個概念咧，等比同埋等差數列咧，你已經係完全明白咗㗎啦。你係已經清晒 concept 㗎啦，你係冇可能唔知咩叫等比數列，咩叫等差數列。剩低嘅嘢只不過係代數運算，只不過係一啲 algebraic 嘅 manipulation， 係冇咩特別嘅概念上嘅新奇性嘅，佢只不過係做嘅啫。雖然我咁樣講啦，但係代數部分都係好重要嘅。雖然你已經清咗 concept，但係你係要嘥大部分嘅時間咧，係學點樣做代數嘅。例如話，今日我同你講話有一個數列，第一項係1，第二項等於2。咁有無窮無盡咁多項啦，咁好容易理解啊，即係條隊無限長咯。第一條係1，第二條係2，咁第三條係咩咧？係咪3咧？咁就唔係嘅。原來啦，an 加2會等於呢堆嘢，咁係咩意思咧？就係話如果你 n 塞任何數字佢都會滿足呢個 formula。咁即係話，如果 n 塞翻1入去，a3就會等於3a2加翻5a1。咁咧，利用呢條規則，我哋可以無窮無盡咁樣錯呢條數列，明唔明先？咁如果你做 DSE 卷，
你做 Paper Two，你成日見到呢樣嘢㗎啦，應該冇理由唔識嘅。咁好自然嘅一個諗法就係，我有冇啲更加之快嘅方法啊？即係今日假如我想要第7、8項，我有乜理由真係慢慢咁樣做啊？即係你做 Paper Two，你都知道呢個好慢㗎啦。即係你慢慢咁樣寫到7、8項，即係寫到會死嘅喎。咁原來呢係有啲快速嘅方法嘅。快速嘅方法呢就係呢條式。如果你想要第幾多項呢？例如你要 n 係等於4嘅話，你要第4項，你就將個4呢塞翻入去，塞翻入去。咁你就知道第4項係幾多啦。你想知點解嘅話呢，就係關呢個代數事嘅。所以呢，代數部分係好重要嘅。啱啱嗰樣嘢呢係歐思嘅，你都唔需要識。但係總之我嘅意思係 concept 還 concept，代數還代數。雖然你已經明咗 concept，但係代數你係未學嘅。咁我會唔會講代數呢？就唔講啦，即係冇意思嘅。呢樣嘢係好簡單嘅啫，你自己練就練到噶啦。但係 concept 呢，你已經係完全明晒啦。